Hello 大家好啦，咁我都好耐冇拍片啦，因為呢排病咗啦。咁呢段時間可能有聽到好多咳聲啊 ，sorry 啊。咁今日想幫人哋唱翻個人啦，嗰個人呢就叫黃慧心嘅。咁呢，佢係勁衰咯。等陣呢，我就會宣傳翻佢段影片同埋嗰個人嘅啦。咁呢，你自己咁嗰個黃慧心呢，我就唱佢啦。咁佢咁呢嗰個同學呢，就本身成績都好好嘅，但係呢嗰個黃慧心呢，就喺度。擺明就係唔抵得人哋啦，跟住呢，仲喺度話人哋喺老師面前扮叻嘅，咁佢自己唔抵得啊嘛，話人哋做咩啫佢自己又唔係，你自己冇試過喺老師面前懶叻咩？咁同埋佢啲嘢又關你咩事啫？佢都有同我一齊做個運動嘅，不過呢，佢嗰陣時呢就都係喺李 Sir 面前度扮乖咯。我都睇過佢自己同老師扮乖㗎，但佢仲要唱人自己扮乖咯，咁佢係勁衰嘅。咁歡迎大家呢 dislike 晒黃慧心嗰啲片，然之後再喺唔好意思啊，咁就錄緊。好啦，唔好意思，啱啱就停咗啦。咁就歡迎大家 dislike 晒佢啲片 ，good 晒啊！即係一陣間會打翻個 channel 名噶。咁佢就係俾人蝦嗰個啦。咁佢係勁衰啦，不過佢都有唱翻佢嘅。佢之前即係嗰個黃慧心啊，佢之前有同我參加過田徑嘅。佢都有喺你上面前度扮乖，佢仲要喺度話人。你話呢啲人係咪自私啊？淨係話人哋唔話下自己，佢自己咪又係咁。好啦，咁今段片就嚟到呢度啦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咁就講翻先啦，咁我宣傳紅色箭嘴嗰個受害者啦，咁青色嗰個就係黃慧心啦，係蝦黃色嗰個嘅，黃色嗰個就係好嘅，青色嗰個壞嘅。佢個 channel 青色嗰個 channel 名叫黃慧心，記住呢個衰人。